珠海的粉絲話呢度就係珠海嘅小青晚啊！老闆呢用心還原泰北嘅風味。哇！我發現珠海的店呢真係一間比一間有意思啊，又好食又好玩，仲可以打卡影相。哇！好多人啊，成個大排檔 feel 啊！你睇下呢個裝修星鐵棚鐵柱，好有年代感啊！真係穿越咗去啲泰式街頭大排檔一樣啊！今次特登喺中山過嚟呢，就係為咗試佢哋嘅新品啊！呢度嘅菜品全部都好高顏值啊！小姐姐過嚟呢，真係拍照打卡夠晒發圈啦！鹽燒嘅海螺飛魚，炭燒嘅鮮魷魚，羅勒炒青口貝，即點即烤嘅海螺飛魚啊！海鹽裹滿咗之後呢，烤到呢外皮焦脆，打開佢裡面嘅魚肉啊，鎖晒鮮，哇，好嫩滑啊！呢個青口真係豬鮮正，好大隻啊！個醬汁好濃郁啊，有少少奶香味啊！泰式冬陰功、泰式生醃蝦同埋泰式酸辣雞腳呢，係我哋每次過嚟都必點嘅招牌產品。呢個冬陰功啊，好足料㗎，全部海鮮呢用嘅都係靚嘢，大青口、大羅氏蝦、大魷魚啊，酸酸辣辣夠晒濃郁啊！夏天飲啱晒。羅氏蝦生呢都好大一粒啊，冰冰落落，好似食緊雪糕咁啊！泰式雞腳個汁呢調到啱啱好啊，唔會太鹹，唔會太辣。夏天梗係少唔到泰式嘅沙冰啦，椰子沙冰、泰式奶茶沙冰，仲有呢一杯泰式珍珠奶茶。甜品點翻個冰皮小金魚啊，仙氣飄飄，好得意啊！佢呢度離拱北關口同埋海邊呢都好近嘅。之前過嚟食呢就係黃色招牌嘅，而家換咗個招牌呢更加清新、更加時尚噶。幾時嚟呢都好熱鬧，好多人啊！快啲約班姊妹過嚟出片打卡啦！